埋保良局主席譚旭晶博士、節目台委會主席何日亨副主席、聯席主席郭浩全副主席、言子瑜總理、司徒立總理、李文斌總理、MHJP 同埋其他董事會嘅成員上台，歡迎晒你哋啊 ！OK， 好啦，我哋有請我哋咁多位嘅朋友一齊嚟到台上面，好唔好？唔該晒。而我哋今晚嘅演唱會咧非常之精彩，亦都好成功啊！大家亦都有目共睹啦。見到我哋今日咧，可以話人才仔又非常之厲害。而見到咧，我哋今日除咗我哋好多係歌手啦，仲有我哋一眾我哋嘅支持單位，喺度要感謝我哋咁多位咧，先至有我哋呢個咁精彩嘅演唱會啊！好啦，喺呢個時候啦，呢度問下主席，我想問下啦，點解當初會有構思去舉辦我哋今次呢一個嘅演唱會嘅林主席？其實我真係想講多謝晒大家，多謝晒所有我哋嘅 sponsor， 唔同嘅category 嘅 sponsor， 同埋所有買飛入嚟睇嘅朋友，好多謝你哋，冇咗你哋，我哋係搞唔成今日嘅演唱會。我希望大家中意呢個演唱會，多謝。多謝晒譚主席。係啊，同埋有咁創新同嘅理念同埋構思，要實行一定都唔容易嘅喎。我又想請教翻何友亨副主席喺落實製作嘅時候，有冇啲咩挑戰呢？其實即係主辦今次呢個演唱會咧，一啲都唔簡單。首先咧，我好多謝譚主席同埋咁多位聯席主席同我一齊創造呢個演唱會出嚟。咁仲有特別係嚟到表演嘅每一位歌手同唱片公司，如果唔係有你哋嘅參與，今晚唔會全場爆滿啦。然後我要特別多謝保良局嘅團隊。我哋嘅籌務部、企傳部、公關部、台前幕後咁多嘅工作人員，多得大家咁多個月嚟嘅努力，我哋先可以令到呢個演唱會咁圓滿。多謝晒何友亨副主席。另外咧，同埋仲要特別多謝咧，就係我哋嘅導演阿 Mark 同佢嘅團隊，仲有製作團隊，多謝你哋嘅構思同成個流程同咁專業嘅配合，同埋多謝今晚每一位嘅觀眾、每一位嘅善長。Thank you， 多謝晒。再次多謝何友亨副主席啊！咁另外咧，仲有一班出錢出力成全今晚 Shine On 保良慈善演唱會2026嘅贊助商，我哋一齊用多啲掌聲，多謝佢哋。咁當中包括關愛贊助保良局主席譚旭晶博士、澳門葡京人酒店、保良局總理李文斌先生、MHJP、友邦香港、長江商學院香港校友會、曾紀華獎學金同埋 VV Charity 嘅。另外亦都要多謝咧我哋嘅金鑽贊助上佳國際控股有限公司、莎莎美麗人生慈善基金、時捷集團、保良局總理司徒立先生、太子珠寶鐘錶有限公司、小董中醫博士、Genius Productions Limited， 另外我哋嘅銀鑽贊助 Kilo Sale， 仲有我哋嘅鑽石贊助保良局總理黃君武先生、李文造紙有限公司、同真集團、恒基事業地產集團、永豐金融集團、廖美娟女士，仲有我哋嘅金銀銅贊助，同埋我哋嘅支持伙伴同埋我哋嘅企業伙伴，俾掌聲我哋咁多 sponsors，thank you！ 喺度要多謝我哋咁多嘅贊助，亦都多謝在場每一位朋友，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保良局，踴躍捐輸，參加義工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！背光啊！
謝多謝多謝。有冇背光啊？多謝多謝多謝。好。係啊，你好晒先。你影我嘅。得唔得啊？就俾手機我，我俾手機佢，係啊，一張得㗎。我有呢度。OK，下一個。呢度，Eva 你幫我影。我個電話。呢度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。好。大家呢個攞嚟。好。算冇公家相機喎，時間關係。時間關係啦，呢度啦。好啊，一張啦，嗱，先一張，唔好阻住大家。有就俾我。Thank you，多謝，thank you。Thank you。咁就快啲可以。好。興姐，澳門嚟嘅車搭車。好。澳門嚟。係啊，點啊？1、2、3。係澳門嚟嘅，影咗先啊！攞條車。阿女喺度。兩個埋一齊嘅啫。係啦，女，過嚟。一齊啦，thank you。多謝晒。好，多謝晒，thank you。多謝，thank you。好，下個。行出嚟。係啦，好啊，開心。好 ，OK。你幫我翻嚟啲顏色。Thank you。多謝啦。佢都瘦咗嘅。係啊，真係 fit 咗。Hello，好耐唔見你啊！好耐冇見你哋。我做咗 KK 園我哋。走得甩我㗎。係啊。真係啊。Thank you。OK。Thank you。攞嚟。1、2、3。多謝。你點啊？好多啊？呢度1、2、3。OK。Thank you，今日好。真係好多啊！好似冇人，但都好似瘦咗嚟。食多啲嘢，多謝。好啊，我呢個真係喺度嗰度爭。Thank you。喂，KT 啦，平喎。哦，真係。係咯。OK。好，thank you。哇，多謝啊。得唔得？多謝晒，拜拜。因為轉咗啲邊梳啊，咁你發現咯？點咪得咯，我就喺淋味。好，呢個先。OK。Thank you。Emily 啦，我帶相機同緊要。我頭先見到你架機好靚。好 ，thank you。補飛。仲有一張。Thank you。
望咗佢嗰個車，呢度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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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呢度。1、2、3 ，OK。喂，好熱喎，真係。我食緊啊OK，呢個將頭先我影咗佢睇喎，有個男人同你影相。頭先呢排嗰個。OK。過嚟有個男子。Hello hello。咁啊，你慢啲，1、2、3，好車嘅啦。哎呀，你哋真係有啲嗰啲咩相？咩相啊？影晒未啊？影晒未啊？Emily 影咗未㗎？Emily 影咗未？影咗啦，我唔會OK，搞掂。搞掂。唔該晒。唔使。OK。多謝你哋啊。頭濕到落腳啊！正唔正啊？今日？正好正啊！長單曲。係咯，長啲好啊。哎呀，唱多首，真係單曲唔唱喎，真係，唉，真係啊，嘥晒。唔緊要啦，單曲留翻自己嘅 show 先唱啦，係咪啊？紅館啊嘛，我做咩而家？第日咪開紅館咯。係係咪咯？你使乜驚啊？第日即係聽日㗎咯喎。係啊。好正啊！多謝 thank you。而家你身材正。OK thank you 各位。係，下次一定要捉埋阿 KT 啊！慢慢去曝光嘅係，你已經做咗已經係咪啊？咦哇！OK。做乜嘢啊？做乜嘢？呢個牌咪你做乜嘢？咁點解會咁嘅？哇係喎，唔記得自拍喎今次。冇啦，冇影到我哋。冇自拍啊今次。而家你 selfie 好靚㗎嘛。下次啦，我哋下次咯。你做乜嘢？我以為你做乜嘢？邊個？我 OK，你啊。大家影張。影埋呢幾張我哋啊，影埋。點解一自拍你攞嚟 sell 攞嚟 sell？ 你俾佢 sell， 我哋俾唔該晒，嚟，各位，唔係啊，係你俾佢，可唔可以借你個 sell 牌啊 ？sell 牌未得啊，係啊，影埋俾阿 Kira，你不如寫翻俾佢嘛。邊個咧？是但啦，邊個都好啦。好，唔該晒啊，拜拜。